先生，呢塊係你嘅前菜。屌你老味，我都話唔要前菜咯，賣你咁鳩貴，邊個消費得起啊？係我哋老細規定要咁做噶。你話規定就規定啊，真係你老母臭大你咁辛苦啊！嗱，同我拎走啊！想當我水魚咁湯啊？當我冇你係嘛？伙計，馬事，馬必要搵碟前菜，跟人服務員講話咁大聲噶啦，真係貴到離閪晒譜噶嘛！馬細路氣，馬緊要，一碟前菜噶啦，我嚟搞掂得啦。每年放低得嚟個碟前菜入我數，真係唔該晒。小細，就當係我請幾隻伙計食得啦，馬事。一碟花生使幾多錢啊？120萬一碟。呀！我屌你阿奶！你咪真係搶掉走啦！我話聽錯喎，就咁咁多嘢，120萬！你嗰啲前菜真係攞錢做噶喎！你嘅呢啲仔花生都買過我3部分裏面放嘅多啦！你而家頭真係好刁混正你個，啲花生係貴過火嘢！我攞齊嗰啲前排幾生和老股，莫名你係任我食噶啦！我搵300號大煲連一夜夫妻都120蚊噶啦，食你兩碟係貴過蘇菲啦！我諗住食8碗大煲連加你都中過，你知佢幾慘啊？就佢嘅爸，難道嘅媽，讀書嘅細路係10歲嘅他，櫻桃嘅嘴，米六嘅腿，我冇幫佢，乜事幫佢？我要報警！